咁我讀啦，不如好啊。始終存有二派釋義，聖那蘭陀諸智論師，許由三種清淨門中詮釋正法，為軌範與淨，學者相續淨，所說法清淨。後時指迦摩羅什羅聖教盛行，彼諸智者則許三種疑為初要，為正法造者殊勝。正法殊勝，如何講聞彼法軌理？今於此為規理，今於此中，應如後釋。係啦，有冇可以理解到，可以講一講嘅意思出嚟？楊希有冇得啊？可以嗎？就是这里的解释说，关于这种传承中有两种不同的解释的脉系，第一个是圣那烂陀寺的这个脉系，这个脉系的大部分的智慧的论师，是由三种清净门中诠释正法，三种清净的方式诠证正法，包括他们包括师长的言语规范清净，然后学习的人相续清净，还有一个是所全说的法是法义清净的，另外一个派系是后来极为兴盛的指迦摩罗什罗寺，这个派系也有三种非常重要的特点，第一个是正法的造者的殊胜，然后是所造的正法的殊胜，还有第三点是讲说正法的轨理的殊胜，如何讲说正法的轨理。然后此本论就照后一个法脉来详细的开说。謝謝。係啦，咁啊呢度就會開始講到咧，就係我哋講論咧要講個傳承啊嘛，係嘛傳承。咁佢呢度有講有兩派咧去講述呢個佛陀嘅一啲教法入邊咧嘅傳承嘅部分。第一個咧就係那爛陀寺嘅呢個傳承，另一個咧指耆摩羅什羅咧就係超戒寺或者戒香寺㗎嘛。兩個都係即係喺印度嚟講好大嘅呢個佛學院啊。咁前面嗰個咧，佢應該講到話，即係佢會即係我頭先講個清淨門啊嘛，清淨嘅方法嘛。咁佢去呢個詮釋呢個正法咧，就第一樣咧就講話，即係嗰個老師咧，佢講嘅説話內容咧要清淨嘅。第二個咧就係學嗰個人咧，佢個相續，即係講個身心啊，要係清淨嘅。第三個咧講到話，佢哋所講嘅呢啲法入邊嘅內涵咧要清淨嘅。咁係咁嘅情況之下，三個條件之下咧，先保證翻所學嘅內容咧，所傳嘅內容咧都係會清淨嘅嚇。咁但係去到呢個後邊咧，呢個超戒寺咧，佢都係聖教，都係盛行嘅。咁佢就都冇拋棄前面呢一種三種嘅初要，即係將佢咧就當係一個咧最基本嘅，不過包埋佢就再講就話咧叫做
正法造者殊勝。就如果要即係得到呢種清淨嘅方法咧，就係要睇下呢本論本身咧嗰個造者嗰個作者咧係咪殊勝嘅啊？第二個咧就係呢一本論入面所講嘅法係咪殊勝嘅？然之後咧第三咧就講到如何講聞彼法規理啦，就係點樣講同埋點樣聽先能夠得到呢種咁樣嘅清淨嘅內涵咧？係啦。咁而家宗大師就講話呢本論咧，即係廣論咧，就係用後邊呢個方法去做論嘅。咁我哋睇翻呢個四家合著咧，係啦，咁啊就會介紹到有幾個地方我哋都要認識啦，包括咗可以講喺聖那蘭陀入邊咧，其實佢呢個地方咧就係屬於呢個以前阿育王啊。阿育王咧，佢喺呢個舍利弗誕生嘅地方咧，就起咗一間嘅大嘅呢個經院。咁當其時有500嘅大乘阿闍黎啊等等啦，仲有呢個龍樹等等呢啲好出名嘅論師咧，都係其中啊。咁咧就係啦，咁可以講係印度當中咧係最殊勝嘅人都喺晒嗰度啦。而呢啲論師咧就係用頭先所講嘅呢個3個方法咧，就去即係去釋義嚇，釋呢個佛陀嘅呢個教法。咁但係到後來就去到呢個紫祇摩羅室羅咧，咁呢個寺咧其實都好近呢個呢個那蘭陀嘅啊。咁佢個喺嗰個摩羯陀嘅北方，其實兩個寺都喺個摩羯陀呢一個國內。摩羯陀係當其時咧印度咧最大嘅國家，因為印度嗰陣時係變成好細唔同嘅小國啊。其中一個大嘅國咧就叫摩羯陀。咁喺入邊咧都即係起咗一個咁樣嘅呢個經院咧，咁亦入邊又供奉咗一個咧好似金剛座大菩提寺入邊嗰個像咧咁大嘅等量嘅呢個世尊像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就喺入邊咧就係亦都知道咧有好多個呢啲班智達咧，即係能夠通達5明嘅呢啲即係智者喺嗰度咧，就係即係做好多種種嘅聖教嘅事業。係啦，咁啊，然之後要特別提咧，就係覺窩大師，即係講阿底峽尊者咧，亦都喺呢個地方被迎請去呢個西藏嘅，係啦。咁呢個建寺嘅人咧，就係供養呢個獅子言論師嘅施主嚇，即係講呢個法王達摩波羅嚇，係啦。咁咧就係啦，然之後佢哋就係用頭先即係宗大師所用嘅方法咁樣去即係去講呢一本論啊。去學習，咁喺呢一度咧就再落去咧，就會講到呢個紫祇摩羅室羅啦，就係頭先講到嗰個叫做超界寺啦，或者叫界香寺啦。咁喺講到後邊咧，亦都有講話能影福界咧，亦都係指呢個地方啊。係啦，咁佢其實就係頭先所講嘅呢個喺摩羯陀個北方嘅一個山丘上面起嘅一個咁嘅經院啦嚇。咁另外就講到呢個摩羯陀就係喺呢個印度當中嘅一個古國啦。佢就係喺而家今日咧就係屬於呢個哈爾邦嘅呢個中南部嘅地方係啦。咁咧就嗰度咧就有好多即係嗰度啲種植啊等等啲米啊粒啊嗰啲都好大粒嘅嚇。咁嗰度啲人都係篤信呢個佛法。其中有啲好出名嘅地方，包括咗有呢個金剛座嚇，同埋大菩提寺啊、那蘭陀寺啊等等咧，都係位於個地方嘅。即係如果我哋嚟緊有啲同學話要去印度嗰度去旅遊請法咁咧，咁通常都會去咩啊？去菩提伽耶係啦，喺菩提伽耶附近就有呢個金剛座啊、大菩提寺啊等等嚇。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獅子言論師咧，就係屬於呢個瑜伽行派中觀自續派嘅祖師嚇，係啦。咁呢一度咧就可以睇睇嗰個大約嘅地圖。我哋好少去理解到呢個印度嗰個地勢係點樣嘅嚇。咁因為經過唔同嘅堂咧，都即係慢慢都要認識下。咁我就認識到咧，就係喺大概印度當其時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國家組成嘅。咁咧喺其中咧，就喺中間呢個部分咧，呢個即係中間呢個長長地嘅呢個咁嘅範圍咧，就屬於呢個摩羯陀係啦。摩羯陀咁嘅喺
其中就有呢個那爛陀寺嘅呢個位置就喺呢一度啦。超戒寺咧就係佢嘅另一邊啊咁樣。咁兩個咧就係因為其實係有因為前邊咧那爛陀寺咧就係被呢個回教徒咧就侵入咗之後咧就燒毀咗啊西日七夜先即係燒毀咗。咁其他後來咧先至喺呢個地方另一個山頭嗰度咧起咗呢個超戒寺係啦。咁呢個就變咗係即係講翻整個印度嘅嗰個佛教嘅發展史，即係去到後期咧已經佛滅之後咧，其實有經過好艱難嘅時間，有頭先講分裂啦，有好多即係印度教本身又起嚟反擊呢個佛教啊，有外教徒嘅侵入啊等等咧，咁令到即係佛教咧就係後來喺印度本身都慢慢係熄滅咗啊。咁但係中間最鼎盛嘅時間咧就係呢個那爛陀寺同埋超戒寺呢段咁嘅時間啦嚇。跟住仲有少時間，可能未講得晒啊，就係要講到呢個一啲即係那爛陀寺嘅一啲傳承啊。係啦，呢個唔好嚇親啊！即係本來應該係做得好啲嘅，有層次咁出現就好啲嘅，不過冇時間唔夠，所以一次過出現晒。咁咧，你會睇到咧，就係我想大約先講啦，因為時間唔係好多，就係可能下一次再講多啲啦，就係由呢個釋迦世尊開始，咁咧就佢個嗰個時間應該係大約係西元前嘅511年，係啦。咁然之後咧就當世尊咧滅度咗之後咧，就有嗰個部派佛教嘅一啲嘅發展啦、分裂啦嚇，有頭先佢講結集啦。咁去到咧佢都有幾個時間嘅，有初期啊、中期同後期嘅。咁去到後期嗰個部派嘅時候咧，就慢慢又出現咗有啲嘅大乘嘅即係呢一個説法啊，就係即係因為有啲大乘嘅呢個經典咧就出現咗啊。咁點解會出現咧？譬如好似我頭先有學到龍猛菩薩嘅傳記咧，就有啲神化嘅，都有啲神化嘅承認啊，就話佢其實咧佢係有啲經典咧喺龍宮嗰度咧取翻嚟嘅，係啦，或者有啲好似無著菩薩咁咧，佢係喺個兜率宮內院嗰度聽翻嚟嘅。即係唔喺人間發生嗰啲嘢，係啦，所以係有啲神化嘅。但係無奈就係呢個就係佛教嗰個過程入面啦。咁咧就，然之後去到呢個初期佛教初期大乘嗰陣時咧，咁咧就喺大約公元150年去到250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龍樹菩薩、龍猛菩薩嘅出現。我頭先有介紹啦，咁佢其中最出名咧就係寫咗《中論》啦。咁佢嘅開始咧，其實就係奠定咗咧初期嗰個中觀嘅呢個學派嘅形成啦。咁佢初期其實係冇特別去標明咧自己係屬於中觀派嘅。中觀派特別要講到呢個咧係空性嘅道理係啦。咁咧就咁佢有個弟子就叫做咧提婆或者叫做聖天係啦。咁佢都非常之了解到呢個龍猛菩薩嘅呢啲要義啦，咁所以佢都能夠傳達落去。咁但係咧中間咧其實外邊嗰啲人咧唔係咁了解嘅。喺印度嚟講，即係能夠承接到呢個龍樹菩薩中觀派嘅人唔係咁多嘅。咁就變咗咧，佢喺後邊有百幾年嘅時間咧，係冇乜人可以咧去理解到嘅。咁就變咗呢個中觀學派咧一度咧係衰滅咗嘅。衰微咗，衰微咗，未去到滅嘅。咁但係咧就去到咧大概呢個4、5世紀嗰陣時嚇，咁咧就有個叫僧護或者叫做眾護係啦，佢就出現咗。咁出現咗之後咧，佢咧就即係重新咧去睇翻龍樹菩薩所寫嘅啲內容咧，就揾到一啲嘅即係佢嘅好好嘅地方，咁重新去展釋翻佢嘅內容，咁提倡翻。咁而佢個弟子入邊咧，再將佢發揚光大。佢有3個弟子，一個咧就佛護，一個清辯，另一個咧就聖解脫君，係啦。咁咧就其中佛護咧頭先有介紹過啦，就係佢寫咗個佛護論啦，或者叫做中論釋啦，即係解釋翻呢個中論嘅，係啦。咁另外咧就有清辯咧，就唔係佢直接嘅傳承，不過咧佢都係參考翻呢個龍樹菩薩嘅呢個即係中觀嘅內容，
但係咧佢就揾到另一啲嘅睇法，揾到另一啲睇法，所以咧佢就唔同意佛護所講嘅內容，所以就會形成咗有中觀派入邊咧都形成咗兩個學派出現啦。一個咧就叫做中觀應成派，另一個咧就係叫中觀自續派，係啦。咁個分別咧就係中觀應成派咧就係佢會講無論係呢個究竟嘅聖義諦咧，同埋呢個世俗所講嘅名言入邊所指嘅咧，都係空嘅，都係無自性嘅。咁但係咧，如果喺呢個中觀自續派咧，就前面嗰部分係 OK 嘅，即係呢個空，即係聖義諦嗰個空性係 OK 嘅。但係喺世俗嘅名言安立上邊咧，佢就覺得咧，你凡係所講嘅一個名，一個名言咧，後邊一定有個自性喺度嘅，所以佢就唔同意咧呢個佛護所講嘅呢啲無自性，即係我哋講貓屎或者講話一本書係嘛？咁咧就如果係佛護嚟講嘅就話，書啊都係一葉一葉咁組成嘅啫，佢本身都係無自性噶嘛，係嘛？係啦。但係喺清辯嚟到講咧，就係佢唔同意，覺得你既然講得上書係一本書咧，呢本書就有佢嘅書嘅自性喺度，如果我哋講唔到佢出嚟嘅咁樣，所以喺呢啲論點上面好細微嘅地方咧，就大家會形成咗叫做咧係一個中觀應成派同埋一個中觀自續派，係嘛？咁呢個咧呢個嘅辯論咧就唔係佢兩個直接辯論嘅，因為清辯咧佢其實當其時想揾另一個人去辯論嘅，佢就係揾呢個叫做唯識宗嘅呢個叫做護法呢個人咧，因為佢又唔同意呢個唯識宗嘅講法，係啦，佢又唔同意佢嘅，又唔同意呢個佛護嘅講法，即係佢好獨特嘅一個人，兩邊都唔同意咁樣。係啦，咁樣，咁所以就會形成咗而家咁樣嘅局面啦。咁另外就僧護仲有另一個弟子叫做聖解脫君，呢個人如果係講嗰個融會貫通入邊，佢應該係比較好啲喎。當其時嚇，因為佢可以將咧呢個中觀同埋瑜伽行派，瑜伽行派我哋又叫做咧唯識派嘅內容咧，能夠可以兩派咧能夠可以融會到啊，係啊，咁先講。上邊呢一 part 就到呢一度啦，另一個就講到呢個唯識宗或者瑜伽行派嗰邊啦，就係下邊講嗰個彌勒菩薩嗰度。咁彌勒菩薩咧，佢本身做咗呢個現觀莊嚴論但係佢做呢本論咧，其實係有後邊呢個無著菩薩等等去兜率內院嗰度聽完之後，再翻嚟寫翻出嚟噶嘛，所以佢後期先流出嚟嘅。咁就咁。其實佢一路咧去到無著菩薩嗰度咧，先至出現咗好多關於彌勒嘅呢啲即係論著出嚟即係彌勒五論啦。頭先講係嘛？咁嗰陣時應該大概要去到咧公元嘅400-500年嗰陣時，即係唔係咁早出現嘅，係啦。咁然之後咧，無著菩薩佢哋自己咧都寫咗呢個瑜伽師地論，係啦。咁佢咧就佢係以呢個有嘅角度咧。以呢個有嘅角度咧，去理解翻呢個龍樹菩薩，或者理解翻呢個佛嘅呢個咁樣嘅意思嚇。咁所以咧，佢就佢會有個見解，就係講佢都信一切嘅外境都係如夢如幻嘅，係冇嘅。但係有一樣嘢咧，就唔可以絕對冇，就係叫色。色一定要有，因為冇個色嘅話咧，因為佢就係話，好似我哋講，一切都係唯心所顯現、唯心所變化出嚟嘅，從心而做出嚟嘅，所以就變咗係唯色就無境用呢種嘅角度咧去理解，所以就呢個形成咗咧唯識宗、唯識派嘅呢個咁樣嘅論述嘅內容然之後佢哋咧其實就結合咗當其時呢個印度嘅瑜伽行派咧，咁所以有陣時又會叫做咧瑜伽行唯識派咁然之後，無著同世親係兩兄弟啦，係啦。咁而家去到佢就本身佢兩個開頭都係學呢個即係小乘嘅，後來咧就無著先變咗就學翻大乘，然之後就勸佢嘅細佬咧世親咧就應該要學大乘。咁後來咧世親菩薩咧都轉咗心啦。呢個都有啲故事啦，即係呢個冇時間講啦嚇。咁佢世親菩薩反而都好犀利喎，佢可以講係百論嘅。寫咗100本論嘅論主
寫咗100本論，咁其中有一本最出名咧就叫《俱舍論》俱舍論。咁俱舍論咧就總結晒所有呢啲即係阿毗達摩或者係嗰啲根本佛教入邊所講嘅一切有部啊、上座部啊等等呢啲所有嘅嘢，咁啊就將佢咧就寫晒到，即係話佛嘅根本嘅教義全部喺晒呢度啦。咁俱舍論就解釋咩咧？就解釋咧一切無論係世間嘅一啲現象啊，甚至乎咧講到呢個宇宙萬物嘅構成啊等等或者佛嘅呢啲根本嘅關於身心入邊嘅呢啲唔同嘅解釋啊，甚至乎對呢個心識嘅理解啊，都已經好完整地能夠咧去入邊表達晒出嚟啦。咁喺佢之下咧，就有其他嗰啲弟子咧，就包括就有安慧啊、陳啊、聖解脫君啊，同埋功德光。咁你發現咧，聖解脫君同上面嗰聖解脫君咧係同一人嚟嘅，佢哋都係即係喺兩邊都有學習啊。所以聖解脫君就話佢能夠比較通達啲嘛，係啦。咁如果喺我哋比較有陣時會熟悉就係頭先講嗰陳那啊嘛，頭先話即係用嗰個余德法師嗰邊就講到陳那咧，佢點解會咁厲害咧？就係因為佢其實當其時咧，佢就發展咗嗰個因明學啊，因明邏輯學，咁所以佢就寫咗一本論咧，叫《集量論》就專門咧就有個方法咧，咩三段論式嘅方法咧，去辯證乜嘢係正，即係點樣得到正確結論啊？咁呢個方法咧就就發展咗出嚟之後咧，佢寫咗呢本《集量論》，咁就後來咪有自在君去學嘅係嘛，同埋有呢個護法咁樣去學嘅係嘛。咁啊，自在君頭先咪講話，即係佢都係有啲地方唔係咁透徹明白嘅，係啦。咁要發展到去到後邊咧，去到7世紀嗰時，自在君係6世紀去到7世紀嗰時有法清呢個人出現咧，佢先至咧能夠咧係導言咩1片、2片、3片，已經能夠咧去理解到啦咁樣。跟住咧就呢個自在君咪勸佢要寫出嚟嘅，佢先咪寫咗一本論叫做《釋量論》，就去解釋翻呢個咧集量論嘅，係啦。咁然之後佢嘅陳那嘅另一邊咧就有呢個護法，咁護法咧佢就建立咗呢一個法相宗。法相宗佢再落去一個弟子咧就係呢個戒賢，即係發展到後邊咧就隔咗幾代又去到戒賢嗰度。咁戒賢係邊個咧？戒賢咧就係唐三藏玄奘法師去印度求法嗰陣時咧，想去追隨嘅老師。佢當其時已經超過100歲啦嘛，之後又有故事啦，就係話菩薩叫佢唔好走住啦要等都等埋玄奘法師嚟，3年後佢嚟啦，你先好走啦咁樣嚇。咁就即係玄奘法師喺身上邊就學晒呢啲咁樣嘅法相宗嘅內涵，唯識法相宗咁樣啦。而大家見到咧呢啲紅色嘅方法咧，就全部都係呢個那爛陀寺嘅主持，曾任主持或者曾任執事嘅。所以佢哋就全部都係叫做那爛陀寺嘅呢個論師或者即係祖師咁樣嚇。咁而另一個咧，世親另一個弟子就叫功德光。功德光佢都有好顯著嘅即係貢獻嘅，就係佢對於戒律本身咧已經咧係非常之理解。佢寫咗一本叫《戒論》，佢個理解可以去到咩咧？有陣時叫做戒經，係啦。佢嘅理解已經等同於佛所做嘅戒嘅內涵，所以有陣時恭敬佢，因為論咧通常就係次一層嘛，就係啲論師所做。但係話叫戒經咧，即係話佢個理解咧已經等同於佛一樣所以即係功德光同埋佢嘅下邊嘅弟子就係釋迦光咧，都係對戒律方面咧非常之有貢獻嘅，係啦。咁如果大家見到咧有黃色框框嗰啲咧，就叫做二聖六莊嚴啦。二聖六莊嚴一方面咧就係對於中觀學派嘅貢獻，一方面就對呢個戒律嘅貢獻，有啲咧就對於因明學嘅貢獻，係啦，仲有啲咧就係對呢個唯識宗嘅貢獻俱舍論嗰啲嚇。咁所以咧就即係當其時咧去到大乘嘅呢個初期，去到呢一中間咁多人咧，其實中期嚟嘅。中期已經有好多唔同嘅人走咗出嚟咧，就去即係各家各法咧，就去理解翻呢個佛所講嘅説法，係啦。咁然之後咧去到佛護之後咧，咪有個人叫月稱嘅。月稱咧就比較一個重要人物咧，佢係能夠咧可以咧反駁到佢反對呢個稱辯論師嘅講法。稱辯論師就講好獨特嘅頭先係嘛？
佢於是就發展咗咧呢個比較集大成嘅呢個叫中觀應成派。咁佢寫咗一本論叫《入中論》，就能夠一錘定音啦，將前面所有嘅呢啲咁樣嘅辯論咧，通過入中論咧就已經將佢理解晒啦。所以後邊咧，月稱菩薩已經定咗後邊嘅中觀，就係以呢個咧中觀應成派為一個究竟嘅學説咁樣嚇，係啦。咁再後去到月稱一路發展落去咧，就去到呢個寂天菩薩寂天。咁寂天咧已經去到呢個晚期嘅中觀啦，係啦。咁寂天佢嘅佢都係當其時都喺呢個那爛陀寺學習嘅，即係頭先講啊，即係就做3件事係啦。咁佢個當其時嘅呢個依止嘅老師就係呢個聖天啊嘛，就係當其時嘅主持啦嚇。咁另外咧就仲有呢個聖解脫君咧，佢下邊仲有個叫寂護或者叫淨明。呢個我哋聽過啦，喺講到後邊會講啦，就係其實就係佢同呢個蓮花生大士入咗去藏地入邊，係嘛？先至咧就係即係建立咗當其時即係初期嘅呢個西藏嘅佛法嘅，係啦。咁但係咧佢嗰陣時咧佢都係屬於呢個叫做隨瑜伽行中觀自續派。佢同呢個清辯論師嗰個咧有唔同嘅。清辯論師都係屬於中觀自續派，不過係屬於咧順經部行嘅呢個中觀自續派。因為佢同佢個睇法有唔同啊嘛，佢係跟住呢個聖解脫君嘅內容，再即係嗰個脈系咧再延續落去啊嘛。所以兩個雖然都係自續派，自續派即係話承許名言有自性呢樣嘢咧，佢都係有，但咧兩個睇法有啲唔同，好係啦。咁佢都有意願到咧，呢個西藏將來咧會有人出嚟咧，就係即係講一啲唔清淨嘅法。咁佢就話：如果你係有呢個人出現嘅時候咧，你要請我弟子就係蓮花戒入嚟，先能夠咧打贏佢，係啦。咁所以咧就當其時就有呢個支那和尚就跟住呢個文成公主入咗西藏，就講一個咁樣嘅錯誤嘅修行方法。咁結果咧就再去請呢個蓮花戒入咗西藏之後咧，先至能夠破咗呢一個支那和尚嘅呢個説法。咁奠定咗後邊咧西藏咧即係比較清淨嘅即係教法嘅內容咁樣嚇。咁大概講到呢度係啦，時間過咗好多，喺今堂暫時到呢一度。